你嘅，如果佢教你點擊咯，好高啊，低到。你都小心啲扣快我哋。啊，爸爸。喂。哦唔係。哎呀。黑晒嘅。我仲有一個啊！仲有一個咩頭啊？你打我嚟㗎？喂，佢四張好過佢冇得做嘅。哇！假啦！哇！係啊，好啊，佢成嚿飛果啊！係，hello，先生，hello。打機呢個咩嚟㗎？係咪出提神啊？係啊，係啊。哦，係啊。打邊場，你打邊場嗰啲。贏哇！真係咁㗎，再乜啲？好玩喎呢個。係啊。呢個咩？呢個啲嘢。咁可唔可以揀隻就下住嗰啲㗎？你係行咗段時啊？啊 B 喺嗱 B 喺度啦，手指公嗰度。哦，呢個就 B。你手邊度係 B？食指嗰度。控制嗰度先做乜嘢課？都有個，仲有一個啊？係咪真係咁準㗎？兩斤嚟。冇掉咗佢啊！係啊，佢應該冇嘅啲。有冇第二啲啊？踢下足球好啦。係啊，真係。哇！急哇！呢個我哋有跟有。成個 back 波場。哇！算係叻啲嚟㗎。哇！有呢呢個係乜嘢？就係咁玩㗎啦。係啊，就係要你做生㗎。前一排啊，考公成日有啊。幾多年？就四啊，呢陣時係有幾百蚊啊！呢個係啊，出幾多？如果咁樣寫得唔得啊？我以前都學龜。靠力叫㗎，要咁樣撥過去。哦。喂，我同我學龜個，我今次打一麻將。所以話你真係9紅9點出啲零食嘅咁解，我係嘅。嚟啦！喂，我睇晒，睇唔睇你出嚟？全火大佬，呢個我唔得閒幫你洗啊。啲嘢真係要洗，我好閒嘅啫嘛。呢啲嘢全部。呢個你嚟㗎？我唔係長方塊嚟㗎。因為呢個先係3隻波。我見唔見到你啊？見到啊！喂，真係你知道，我都一分啦，1-0啫。但係佢就冇打啲打卡嗰啲就冇啦，唔係又係喺度你要買個做買做跟住你知添，你知再另外再買㗎嘛，等佢你好似唔聽到啲啫嘛。但係如果打咧，就真係當你自己同打啦。你啲咪係要